我介紹下我自己先，我今年都45啦。我一直咧喺我屋企啊，即係附近嗰個手袋廠咧，打包裝嘅。咁我個衰公咧，佢就都喺屋企入邊嘅，即係平時咧就幫人哋即係起屋咁啊，即係砌房咁噶。而家聽唔聽到我講嘢，大家？聽到。大唔大聲啊？可以啦，而家。係啊，直播間啲朋友仔大唔大聲？依家梁仔幫我教咗啦。講實話啦，即係我同我而家嘅老公啦，其實冇咩夫妻感情啦。我同佢咧，即係結婚一開始啊，都係人哋介紹先得嘅，同我老公。點講啦？嗰陣時我同佢即係冇咩好特別嘅感情咁咯。咁即係結咗婚之後啊，細蚊仔咪就即係出生，返咗學之後咧，其實生活入邊咧都係剩低嗰啲柴米油鹽咁咯。但係嗰陣時咧，我老公就即係我覺得佢唔係好唔體貼我咁咯。即係嗰陣時細蚊仔仲細嘛，即係我平時咧唔單止要去返工，咁屋企咧即係嗰啲家頭細務啊、灶頭鑊尾嗰啲啊，我老公佢都唔整噶，都係我自己做返噶。咁仲有啦，咁即係我除咗返工之外，即係休息嗰陣時咧，我即係話平時咧都會即係喺鄉下嗰度嘛，都會種啲花生咁噶。咁種花生啦，咁剝花生殼嗰陣時，係剝花生種嗰陣時咧，我老公啊，佢從來都唔幫我做噶。咁即係話平時咧，我自己喺佢剝嗰陣時咧，佢前院啊，即係去同人哋屋企嗰啲人去傾偈啊，一邊啦同人哋傾偈，一邊幫人哋剝花生種，佢都唔幫我剝噶。即係幫人哋都唔幫你。係，佢一邊同人哋傾偈，一邊幫人哋屋企剝，佢都唔幫我剝噶。所以我就覺得我老公佢好冷漠咁咯。然後咧，我老公佢個人咧，即係嗰個情商啊，都比較低噶。有陣時咧，即係佢幫人哋，即係做嘢，或者佢個兄弟啊嗰啲人啊，即係人哋同佢客氣一下，話嗌佢啊，你留低嚟食飯咩咁噶啦，係嘛？咁佢即刻就留低嘅喎。佢就唔管啊，即係唔管屋企啊，即係嗰個細蚊仔啊、老婆啊，又冇飯食啊，又冇人煮飯俾佢哋食啊，佢通通都唔理噶。所以而家我心入邊真係好難受。咁你當初中意佢啲咩嘢咧？即係都唔係話中意佢咩嘢，即係年紀到咗，即係結婚咯，就係咁咯。即係年紀到咗，夾硬將自己嫁咗佢，完成咗呢個好似完成任務就算啦。係就係咁噶。嫁咗俾佢之後咧，又後悔啦，嫌死嫌棄啦。係嘅，經常同佢嗌交。咁你當初為何要嫁佢咧？完成任務，咁你都唔係咁樣噶。嗰陣時咧，後生嘛。咁你又話年紀上咗，又話後生。之前20幾歲唔係比而家後生嘛？咁嗰個心境唔一樣嘛。20幾歲你話年紀到咗啦，就要完成任務啦。但係你又20幾歲，咁你急乜嘢先得噶？咁喺農村嚟講啦，嗰陣時咧都已經到咗年紀啦，係嘛？到咗年紀談婚論嫁都唔係你上咗年紀噶，我以為你30、40歲就話上咗年紀啫。但係你20幾歲，大把前程，大把青春，大把人要噶喎。可能覺得即係嗰陣時條件相當咯，咪就將自己就嫁咗出去咁咯。咁就係你自己揾嚟噶咯，咁啊嫁咗自己選個男人，你就冇得怨。咁依家點啊？係咪自己點樣覺得呢個男人唔靠譜咧？唔中意呢個男人咧，討厭呢個男人，出邊有2+1係咪？咁我都冇見到佢有2+1，我問你，咁咪見到佢同人哋笑琪琪咁咯。我問你，係咪你有咗2+1？咁咪咁討厭人哋，咁我問你，係咪你有咗2+1？佢就擺明係一個老實人啦。我啱啱聽到你咁講就係。佢一個老實人，你叫我唔好走啦，喺呢度食飯，咁咪留喺度食飯噶咯？點解唔可以喺度食飯啊？人哋叫我喺度食飯，係啊，好似你叫我幸月出去食飯啊，我好老實噶，我出啊嗱，好似早個幾日阿俊業啊，幸月姐飲茶我去噶，係咪先？咁唔係喎，佢如果咧咁屋企咧又有細蚊仔，又佢都唔理，咁呢啲嘢即係唔一定話佢係老實啦，係嘛？即係我覺得佢係情商低啦。你唔喺度啊？
咁我喺度，咁我平時仲要翻工噶嘛，係嘛？咁佢有衡量㗎，嘢要做係嘛？佢有衡量㗎，你喺度嘅咁佢你會煮㗎，佢衡量你喺度，你會煮㗎係嘛？咁唔可能話餐餐我煮到啦，係嘛？佢唔係餐餐出去食㗎，都係爸爸嚟㗎。佢亦都唔係餐餐出去食㗎。咁仔女佢都有份㗎係嘛？唔單止我一個人㗎係嘛？佢餐餐出去食咩？咗嘅咩？人哋會餐餐請佢咩？好抵啊，仲生勾勾喺度㗎。我話佢冇餐餐出去食㗎，冇人話餐餐請佢㗎。係冇餐餐，咁咪咯大部分都係咁啊，大部分佢就係留低啦，咁咪面皮厚咯。咁佢係面皮厚，咁係啊，咁你面皮厚，你唔要佢唔中意佢，咁你咪扯開分開證咯。即係幸而咁細蚊仔有咗，唔係話分開就分開㗎。依家係咪你有咗2+1？咁係，咁咪咯，你咁仲殘忍啦！話俾你知，俾個綠帽佢戴，比分開仲要殘忍。分開乾手淨腳，佢最起碼我大不了係離婚，最起碼唔會俾人哋你個頭啊綠到頭頂啊閪佬。咁呢啲嘢都係佢自己造成嘅，我同你講。自己係你，我同你講，你唔中意唔愛啦，唔想同佢喺埋一齊，你就分開，攞分開證，你就唔好去邊啲綠帽人哋戴。細蚊仔唔使養嘅咩？咁對細蚊仔造成依家有綠帽，依家邊個綠帽佢戴，你就養到細佬哥㗎啦。人咧係唔可以咁自私㗎。我問你，你俾個綠帽佢戴，你就可以養到細佬哥。咁佢同人哋都可以笑騎騎啦，係咪？笑騎騎就代表人哋有嘢㗎啦咩？咁我點可以唔可以剝人哋條褲咧？哦，人哋笑你就去剝人條褲，笑人哋冇嘢啦，你都話冇睇到人哋有嘢啦，笑下就唔得。幫人哋同人哋笑騎騎，唔幫剝人哋做嘢係嘛？自己屋企嘅嘢都唔做，咁自己係佢先即係佢對唔住我先㗎，我先至咁辛苦㗎。我同你講，人哋叫佢幫手做嘢，佢咩都唔做係嘛？屋企都唔幫我。幫人哋做嘢喎，你可以檢討一下佢為什麼唔幫你做嘢啦？你檢討一下啦。嗱，比如點解佢唔先檢討佢自己先啦？咁佢點解唔幫你做嘢啦？比如嗱，人哋直播間點解得到幾個人咧？幸餘直播間會1000幾人咧？咁係幸餘點樣啊？去剝人條褲1000幾人咩？係人哋中意我，你老公中意幫人哋做嘢，唔中意幫你做嘢，所以人哋得幾個人嗰啲直播間，佢就檢討一下啦。為什麼人哋唔中意佢啦？唔係一定話要點樣啊？同佢發生關係嘅，係咪先？咁咪就係咁，即係話佢做得對唔住我嘅事情係嘛？咁可唔可以細蚊仔笑下就唔對你唔住？咁冇緣無故㗎係嘛？唔可能話啊佢唔走去男人嗰度咧，同人哋笑騎騎。哦，咁啊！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世界上有咩人啊？就得2種人，唔係男人就女人，就唔係男人就女人㗎啦。點解嗰一本唔揀咧？佢就揀另外一本嗰啲女㗎啦。我同你講，呢個世界上就只有2種人，唔係男人就女人㗎啦。咁啊，唔係對住男人笑，對住女人笑嗰啲有錯咩？係啊，點解唔揀另外一本咧？就揀嗰隻咧，係咪笑騎騎咁咧？仲幫人哋做埋啲嘢喎。佢對住男人唔笑咩？你諗下啦，幸如我問你一個人咧，如果即係無端端咁啊，幫你屋企嗰啲嘢全部都做埋啊，你唔會覺得佢係對你咧，即係有咩企圖感咧？唔通係白端端嘅咩？你睇下豆成日都對住我笑，仲有阿梁仔嚟到呢度成日都對住我笑，我就覺得佢對我有嘢啊。咁我對住啲空笑啊，我琴日搭飛機嗰時對住啲空笑笑啊，我又對佢有嘢。啲無理即係話你喺你直播間度唔一樣係嘛？我意思係幫你做嗰啲實際嘅事情。點解我唔係實際咩？好，我而家講翻嗰件事係嘛？咁後尾咧，細蚊仔畢咗業之後咧，我咪就識到個老細啊，佢就係我哋鎮嗰度咧就開個賓館嘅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即係有同佢砌場嗰陣時咧，我又唔記即係輸咗銀紙俾佢嘛，我又唔記得帶現金係嘛？嗰陣時又唔記得帶手機，咁咪冇錢俾佢啦。咁佢都幾大方下，佢話唔使俾喎，即係嗰陣時咧仲請埋我食飯。話時話，我老公從來咧都冇試過對我咁好㗎，即係結婚咁多年啦，連條裙仔都冇買過俾我㗎。佢知道我好中意着嗰啲連衣裙，但係佢從來都未買過俾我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嗰個老細真係對我好好啊！
而且咧佢即係點講啦，一直喺度讚我話我咧即係生得幾有韻味下咁噶。我老公咧佢從來都唔係讚我結婚咁多年，所以咧我覺得咧嗰個老細啊，即係我覺得佢同我好夾。咁你嫁俾佢咯咁夾啊？嫁俾佢咯？點解你唔嫁俾佢咧？我係想嫁俾佢啊！咁咪嫁啦，離婚嫁俾佢咪得咯？咁又未咁快。咁當時咧，你離婚嫁俾佢，你老公可能貼埋嫁妝，貼埋大床，你老公啊，咁你點解咁多？我話俾你知啦，我問下你啊，點解個老細咁多員工，然後咁多夫乸啊，佢都唔請食飯，非要請你食飯啦？我就問你啦。咁我特別啲嘛？咁點解你會特別啲咧？你唔係又就得兩個包同埋一個西咩？你有咩？可能咧，即係我即係比較而家啲鄉下出嚟嗰啲人咧，同其他地方唔一樣啊，係嘛？邊度唔一樣？咁緣分呢種事情咧，好難講噶嘛。啊，你邊度唔一樣先？點解你老公人哋叫佢食飯留低，咁人哋有嘢啊？姐姐，我想問你有乜特別啊？你係咪有兩個西兩個窿嘅？兩個窿係有兩個窿啊。唔單止喎。有咪有兩個西嘅你？你係咪有兩個西嘅？兩隻西啊！我都忍唔住啦。你忍唔住邊度忍唔住啊？你邊度忍唔住得？嗱，你講清楚啲啊！你邊度忍唔住係忍唔住啊？仲係邊度忍唔住咧？係咪對住我啲靚女咧？嗰條忍唔住咗咧？你慳啲啊！你收埋你隻爛西啦你！似你嗰把聲啊，咁鬼似佬啊，我都睇唔上你啦！我使鬼啲睇相咩？我大把靚女睇相啦，仲有邊隻靚女睇上你啊？我問你，噏啫係嘛？我問你啊，你上嚟揾杏兒做乜嘢？杏兒指出你嘅錯字，你就反駁杏兒。咁要用咗你啱，你唔就真？指咩錯啊？我仲未講晒。呢樣都你啱晒，你使乜鬼上嚟啊？先好唔好啊？我聽咗好耐啦，永遠都係你嘅歪理。幾十歲人啦，係嘛？你翻去湊孫啦你。我幾十歲人，我食鹽多，你食埋，你所有做啲嘢全部都係錯晒。你哋個個都唔問嗰個原因㗎係嘛？有咩原因啊？我點解出去玩反正你婚內出軌就唔啱。你哋點解個個都唔問原因㗎？你婚內出車就係你唔啱。我啱先咁簡單。係你再錯先㗎，你哋個個咧都唔問嗰個原因。點樣錯一回事？我聽咗咁耐。姐姐，我聽咗咁耐就係你唔啱。姐姐，我同你講，我聽咗咁耐就係你唔啱。一上嚟，你就算你哋俾我講埋先，得唔得？你聽我講完先。你上嚟揾下杏兒做乜嘢㗎？你聽我講完先，一上嚟我就已經話你邊度唔啱咧。其實你婚內出軌已經係唔啱噶啦，唔值得幫噶啦。點解咧？哪怕呢個男人再衰再錯，你可以離咗婚，你單身你點樣搞，點樣做乜嘢都冇問題。但係你有婚姻在身，你出去勾搭就係唔啱。好，我承認呢個即係我又喺呢度咧，我係做得又唔啱嘅地方。係啦，你早係咁樣講咪啱咯？你仲覺得好似理直氣壯？你仲要似雞撐飯蓋？係啊，你仲理直氣壯咁樣係唔？咁而家咧，即係件事咧唔發生都發生咗係嘛？咁我而家遇到咗問題，你哋可唔可以俾我講出嚟先？咁你早認咗咪早講咗咁耐啊？將你啲歪理講成正理，所以我哋正啊，我冇想正，係你哋一直喺度激我係嘛？咁我想講翻出嚟，我又講唔出嚟，所以我先至會同你哋嘈。依家冇人上嚟同你嘈，只不過話係指出你唔啱嘅地方，你就啱反駁佢。我係想講緊我想講嘅事實。你而家你講啲歪理㗎。你唔俾我講出嚟先？如果唔俾嘅話，你喺度講埋先咯。都冇見過唔俾人講出嚟嘅。我上嚟係求助事情㗎，唔係同你哋嘈交㗎。你上嚟求助，我發覺你而家上嚟嘈交唔係求助咯。你而家咪一直咬住嗰個問題唔俾我講出嚟咯，係嘛？人哋都講啦，我冇咬住問題啊。究竟俾唔俾我講嘅啫？我冇咬住個問題啊，你講啦。咁後尾咧，咪就即係話呢個老細都對我幾好下咯。咁有一次咧，就即係3、8節啦，佢咧就即係點講咧，就送咗啲禮物俾我咯，送咗一紮嗰啲玫瑰花，買咗條裙仔俾我，然後咧停，呢個老細有冇老婆㗎？有啊，人哋俾我大肯定有啦，佢都就係你唔啱咯50啦，就係你唔啱。
就係你啱咯。呢個老細又老婆，你又老公，即係你哋兩個搞埋一齊就係8+1男女，就係你啱咯。係我話我知道呢啲我通通都知道。你知道你啱咪得啦，你唔好咁大聲播閒語啦。我仲未講出嚟，你又唔俾我講係嘛？成日喺嗰度阻住晒。我問清楚先啊嘛。我問清楚都唔問清楚，你就亂咁播閒語噶啦。咁你而家清楚啦繼續講。咁當時咧佢就送咗啲禮物俾我嚇。講實話啦，我老公啊幾十年啦，冇送過呢啲㗎，佢都唔識呢啲。咁當時咧我真係好感動，咪請我食飯，咪飲咗啲8+1啦，咪就飲到撇呼下啦，咪就兩個人啦就行埋308嗰度啦。乜你咁簡單㗎？請你食餐飯就去做嗰啲嘢㗎啦。咁我請你食餐飯同我一樣做啲嘢，你就唔計。咁講明咧，係咪我即係都幾純粹下㗎啦？唔似你哋啊，嗰啲長度咧都彎彎啊，360即係72個計嘅嗰種嗰啲心腸啊，即係唔知幾個彎嘅。咁我同你啊唔一樣啊，你咁複雜，我呢啲簡單嘅人啊，唔同你冇得比㗎。咁當時咧咪就行埋一齊啦，拉埋天窗咁啦，係嘛？咁當時咧即係你啲唔係嚇，佢俾我啲 feel 啊，真係咧同我老公俾啲 feel，我老公俾唔到嗰種 feel 俾我咁嘅。咁後尾咧佢就講實話，嗰次咧我真係好似玩翻咗即係後生年拍拖嗰種感覺啦，係嘛？咁佢都同我承諾咗，話佢咧佢同佢老婆咧即係感情唔好嘅。話將來咧，等佢啊，即係處理好佢個屋企個黃面婆嗰陣時咧，就同我喺埋一齊。咁嗰陣時我都幾感動下㗎，我就諗住嗰一日㗎。咁點知咧，即係後來咧，就同呢個老細咧喺埋一齊冇幾日啊。咁過到冇幾日咧，佢就同我即係講啦，佢話而家咧佢係開嗰啲賓館㗎嘛，佢話個生意而家好難做，啊成本好高。咁佢話前幾日咧，個消防啊，去佢嗰度咧檢查咗，話佢嗰啲即係咩火器咧，即係過咗期，嗌佢整改喎。然後咧，佢話佢嗰啲銀紙咧，全部咧即係佢投咗咩資？佢話佢而家咧即係冇咩銀紙，嗌我借啲銀紙俾佢，即係話即係整改下先。咁佢話咧唔使多，就借5萬蚊。佢話如果冇咁多嘅話，俾兩萬都得。咁當時咧，我諗住咧，佢對我咁好係嘛？佢俾要嘅唔多，咁我咪就攞咗2萬嗰啲現金俾佢啦。咁諗住咧，同佢關係都幾好下，我都冇嗌佢打個欠條。咁當時佢都幾感動下啦，就即係點講啊？嗰晚咧，咪就我食得好飽啊！佢啲豆漿俾我飲到咧，我閒魚咁樣食豆漿啦，閒魚。咁當時咧，咪有幾多開心下咁㗎，係嘛？點知咧過咗冇2個月，佢又話咧佢間賓館啊要升級改造喎，嗌我要借翻15萬俾佢喎。佢話到陣時咧，即係連之前嗰兩萬蚊啊，一齊還俾我。到陣時咧，即係幾多利息就計翻俾我咁。咁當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冇咁多啊，但係佢話咧，咁冇咁多10萬都得。咁其實咧，我真係當時冇咁多啊。幸如咁，我其實都好想幫佢噶，係嘛？我咪咧就揾我自己嘅細佬啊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咧，我身體唔舒服，我話我其他嗰啲銀紙咧，又喺銀行嗰度頂咗期，我話你借2萬蚊俾我頂下數先。我話到陣時咧，到咗期咧，我就即係攞翻出嚟還俾你咁樣。咁俾佢2萬蚊，我仲爭1萬嘛，仲爭1萬蚊。咁當時咧，我個衰公啊，佢唔係即係做嘢嗰陣時咧，嗰個腳啊就整親咗唔舒服嘛。當時都係我照顧佢嘅係嘛，然後啊嗰啲即係嗰啲咩，即係嗰啲伙食費都係我買餸煮飯咁噶。佢咧即係我個女平時咧有俾嗰啲零散銀紙俾佢噶嘛，佢一分都唔俾我，咁我就跟住咧我就同我衰公要啦，係嘛？我衰公佢就點都唔俾我啊，我銀紙揸得實實咁啊，咁我咪當時咧我就同佢嘈啦，咁嘈到咧佢夾硬都唔肯俾，咁咪咧就買咗嗰啲碟咩胃啦，係嘛？我就灑喺我房間嗰度，就扮低咧自己飲低咗嗰啲即係碟咩胃咁。
咁當時咧點到我個衰公啊，確實就好驚喎。佢以為咧我都飲咗嗰啲跌咩位係嘛？佢就咧就想嗌我去家後嗰度睇嘛。咁我死都唔去，我話咧你唔將啲銀紙啊即係俾我死都唔去。咁後尾我個衰公就驚咗啦，咪就俾咗兩皮，俾咗2萬蚊俾我啊。咁後尾咧我咪就係咁啊，我就湊齊咗10萬蚊，就俾咗個老弟。喂姐姐，你講㗎啦大佬，你可唔可以講重點？人哋求咗咩嘢啫？人哋出軌又出咗啦，錢又貼咗俾條佬啦，係咪先嗱？你既然人哋老公去笑都唔得嘅話，咁我問你，你老公笑一笑，你咪要揾一條佬去擦一擦啫？轉少咪豆漿，我想問你啲豆漿係咩味㗎？喂，甜定鹹嘅啫？你唔好喺嗰度扮晒嘢啦！你唔好話你冇食過你條女嗰啲牛奶啦，係嘛？你喺度扮晒嘢㗎，即係咁大個人啊，幾10歲嘅人啦，係嘛？講到你快啲講重點啦，絕精啦！點嘅啫？人哋想求做咩嘅啫？出軌又出咗啦，乜都做到齊啦，咁人哋究竟想點啫？我問你。咁而家咪咁咯，我又籌咗十皮嘢俾佢係嘛？當時咧佢都話要娶我做少奶奶咁樣噶係嘛？咁佢話咧過2個月就還翻俾我咁嘅。點娶你做少奶奶？而家2個月都過咗去啦，點知啊？佢都唔揾我啦。而家對我咧即係越嚟越冷淡啦，係嘛？我打電話俾佢啊，佢都唔係幾想接下咁嘅。阿姨啊！咩阿姨啊咩姨啊？你把聲同我差唔多嘅，咪我阿姨。我23你唔睬你啦！我23睇下你自己係咩年紀啦，問我阿姨喎。你咁老喎，阿姨。阿姨，你乜咁笨啦？仲喺度將把聲啊，好似你開鋪你冇去拜咩啫？都好似咩咁？流鬼蛇神走上嚟嘅。你扮晒嘢，我就記唔得你個把聲啦。係咪一上嚟我都知道啦，係個老乸嚟㗎。係啊，就你佬。佢而家係咪呃咗你12萬啊？天啊！你又啱咗嘅，係咪你以前咧同我即係遇到咗一樣嘅事情你唔好叫阿姨啊，好心你。阿嬸，你好心你唔好叫阿姨啦，阿嬸冇㗎啦，阿係人嬸。仲要喂，而家我唔想同你哋嘈嚇，我而家就即係話佢唔肯出嚟啦，係嘛？要對我好冷淡啦。咁我問我銀紙嘅事情啦，佢成日都話講啦，哎呀會還俾你㗎，會還俾你㗎。點知咧又唔見佢還，好煩啊！咁我就催佢啦，你話同你屋企嗰隻即係黃面婆斷咗佢㗎，都幾時斷啊？而家咧都唔見你出嚟咁啊，係嘛？咁我問多咗啊，佢又好唔耐煩啦。佢話知㗎啦，你唔好成日喺嗰度吹啦，係嘛？到時嚟咗自然會嚟㗎啦。唉，我而家好鳩煩啊！